唔得唔得唔得，後生仔唔得。唔可以啊！翻屋企休息啦，你日日執紙皮好辛苦喎。好辛苦啊！執到周圍痕，叫到你肉都爛，你等緊個肉，叫你等啊！睇下，好痛喎！等叫到黑色變咗色。咁多紙皮都係10蚊咋？不你估係公斤喎？你日日揾幾多？有日又話得6、70，有就7、10咁嘅，冇固定嘅。今日我幫你買咗啲紙皮，咁你今日去休息啊，唔該。你腳咁痛，你今日收工啊？收日有良心嘅，我唔貪心嘅。唔得，係一個記者啦。好得意啊！我求下你，你俾我幫你。求下你唔使理。唔係因為我係知道辛苦嘅咁你總有工作。哦，做咩？我大學生嚟嘅。大學生嘅，問阿媽攞錢你都話俾你。就1000蚊要我俾你啊？冇係冇啊。呢個唔係我啲錢嚟㗎，唔係我啲錢嚟，係啲人專俾我嚟幫大家。你今日去休息啊，唔該。你食個餐好啲飯。你去醫生睇下個腳啊。咁唔該。我搞3搞4，我都幫咗好多人，所以你唔使唔好意思啊。好。我真唔好意思，你幫助咁多。分對象，好有身體啊！你都係啊。分個靚仔有錢嘅。揾隻數嚟。好，揾隻數嚟，拜拜。個人啊。